Rolling down the strip with the top peeled back. Sunshine beaming, yeah, the west where it's at. Ooh, yeah. Palm trees swaying, cool breeze in the mix. Hello Buddies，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嘅頻道與你好友。話咁快呢，我又再次去第二個 trip 啦。咁今次呢，會同 Buddies 去首爾加釜山11日之旅。好，我哋事不宜遲，馬上出發 ，Let's go！今日嘅飛機餐呢，就有呢個吞拿魚沙律，有生果，哈根達斯雪糕 ，main course 呢就係呢個雞肉嘅 pasta， 同埋唔少得 Best 啤酒。坐國泰一定要飲 Best 啤酒。Hello Buddies， 大家好啊！話咁快呢，我哋就已經到咗仁川機場啦。而家係當地時間嘅晚上7點鐘。咁我哋依家就等啲行李拎出嚟之後呢，我哋就直接出城市啦。去到再拍俾大家睇。咁我哋依家就上咗巴士啦，直接去緊酒店。咁我哋乘搭嘅巴士呢係6015號巴士。直接去到明洞嗰邊嘅，車程大概個半鐘頭。咁到咗再拍俾大家睇。咁打開個門呢，就係浴室洗手間啦，一開門就係一個廁所。咁跟住隔離呢，就係一個沖涼嘅地方，有 rainfall shower， 有一個花灑、洗頭水、護髮素、沖涼液都有。好，房間入到嚟呢，左手邊係一個衣櫃，都幾大個下。隔離有塊鏡嘅。再落呢，就係一個睡袍，有拖鞋同一個夾萬。咁衣櫃隔離呢，係一個小型嘅廚房仔，可以煮嘢食嘅。下面仲有洗衣機，一個洗手盤、微波爐都有。咁再隔離呢係一個雪櫃，有3支水，個雪櫃都好大下，分上下2格。咁雪櫃嘅後面呢，就係一個洗手盤，都有塊鏡。咁再落嚟呢，就係一個 mini bar， 有茶煲、茶杯，有咖啡同茶包都有。咁隔離呢，就係電視機，都有幾格俾你擺放。咁呢一張係雙人床，隔離有張細嘅餐台仔，隔離仲有多一張床嘅。整體間房都不過不失，都好新淨，好舒服。
最重要係得洗衫同煮嘢食，仲有微波爐，超方便。早晨啊，Buddies，咁我今朝咧就嚟咗首爾站啦。咁我嚟緊係會去釜山玩6日5夜嘅。咁我會搭今朝早8:58嘅列車，直接去到釜山。咁我哋已經上火車啦，準備會出發。呢一架火車都幾新淨，同埋可以充電。Buddies，如果唔記得帶充電線或者插頭呢，呢個位就可以就咁擺部電話落去就插到噶啦。咁另外呢，佢下面都會有一個插頭俾你插嘅。另外呢，佢椅背後會有一張台仔可以拉出嚟嘅，相當之方便。哇！咁快呢，我哋就到咗釜山啦。咁我哋呢依家就由釜山站搭 Metro 線去西面站，再轉綠色線去海運台站。因為我哋個酒店呢係海運台站嘅。話咁快呢，我哋就 check in 咗啦。咁呢度就係海運台嘅大街。呢一間好出名嘅食魚糕，個個嚟到釜山一定會食嘅。呢一度有間2層高嘅 Daiso， 呢度有好多不同款式嘅魚餅。呢個成條嘅章魚腿魚餅8000圜，呢個蟹鉗嘅魚丸4000圜，好大嚿。咁我依家呢就帶 Buddies 去食午餐啦。咁午餐呢就會去一間叫做海木，相信喺釜山呢一度好出名嘅。入到去再介紹俾大家睇。咁呢間海木呢，出名係食呢個鰻魚飯嘅。呢一間海木係嚟自日本嘅名古屋。咁餐牌方面呢，都好精緻，全部都係有 set 食嘅。而家影呢個餐牌俾 Buddies 睇下先。呢個出名嘅鰻魚檔11000圜。另外呢個雜錦角切魚生飯呢，就係51000圜。咁呢一版就係刺身檔，最平呢就22000圜起。咁去餐廳近排做緊呢個期間限定啦，
成碗嘅海膽飯46,000蚊，好吸引。咁我點咗呢個套餐嚟啦，賣相超級吸引，應該好好食。啲魚生角切得好靚，成個藝術咁樣。咁職員會奉上呢一張卡俾你嘅。咁呢度有3種唔同嘅食法。第一種呢，就係用呢個 special 嘅醬汁點呢個 wasabi 去食，而第二個呢，職員就會叫你揀啲冇咁肥美嘅刺身食。咁而第3最尾呢，就係試呢個吞拿魚配呢個紫菜嚟食嘅。開動。咁第一種食法呢，就係用個 special 嘅醬油去配少少飯啦，wasabi。咁我就咁試下個白飯，加啲 wasabi。啲飯呢係偏硬嘅，但係個醬汁都好味。咁第二種食法呢，就係揀啲冇咁肥美嘅刺身去，再配呢個特別醬汁同埋wasabi。啲刺身好甜，好新鮮。咁而最尾第3種食法呢，就係攞塊紫菜配上呢個 tuna， 再加少少 wasabi。再試埋個蜆湯，哇！隻蜆好大隻，好大粒蜆肉，飲下湯先。個蜆肉嘅麵豉湯好清甜。整體嚟講呢，餐廳室內嘅氛圍感啦，去到用餐嘅體驗都非常之好啊！啲嘢食都好新鮮，好好味。另外再加上啲職員都好友善㗎，所以如果 Buddies 嚟到釜山海雲台呢，都推介你嚟試一試。City lights blink, they got secrets to spill. Painted asphalt whispers a soulful chill. Clouds pass slow like memories that fade. Walking through the midnight, chasing dreams we made. Echo of your laugh, now a ghost in the shade. Every step a crack where the smile decayed. Voices in my head softly hum your tune. 食完飯呢，要去一去沙灘 check 海風，
聽一聽海浪，洗滌心靈。今日嘅天氣好好，唔係好凍。咁嚟到海雲台呢，記得嚟呢一間阿婆嘅食糖餅好出名。Honey 味就2000汪，如果有籽嘅呢，就2500汪。呢個糖餅呢係即叫即整嘅，咁我就叫咗呢個 Stick 2500汪。不過本人食落去呢，就覺得有啲油膩得滯。好，咁我哋帶大家 room tour 下先。咁房間入到嚟，左手邊一個連身鏡，跟住右手邊入到去啦，就有一個 pantry， 可以有微波爐啦，有得煮食嘅。跟住會有個雪櫃。有2支水，咁有2張嘅單人床，有個電視機，床後邊呢有個書台，有風筒，咁呢度會有個露台仔嘅，可以俾你晾衫。床嘅隔離會有個飯台仔，可以俾你坐喺度食嘢。跟住就係洗手間啦，有個坐廁，乾濕分離，有個企嘅浴缸。房間大致上就係咁多，空間咁多夠大，開多2個篋。今次嚟富山呢，都買咗富山 Pass 48小時嘅。我哋睇下48小時內可以玩到幾多個 Pass。咁我哋就依家就搭部 lift 上去富山 The Sky。
好高啊！呢度直頭望落去98層，直望落去。嚟到釜山一定要買呢個 iconic 嘅海鷗萬葉汪，好得意。另外仲有釜山嘅周邊產品，例如 T 恤、帽。咁我哋而家咧就前往全世界最高嘅 Starbucks 喺釜山呢一間。呢一間 Starbucks 唔係好大。咁我哋第二個景點咧就去咗呢個東柏站嘅3號出口，行10分鐘到啦。咁我哋因為 book 咗今晚6點半船上船玩嘅，同埋睇放煙花，去到再拍俾大家。咁如果要 book 坐船嘅 buddies 咧，可以喺佢哋嘅 IG page 嗰度啦，預先 book 定嘅。咁就俾翻啲個人資料啊，同埋釜山 Pass 個 QR code 佢哋去做一個預先登記。咁如果譬如我今晚係搭6點半船啦，咁其實佢就會建議你早半個鐘頭去集合嘅。咁佢會俾啲指示你點樣去啊，個人那樣咁樣咯。咁所以我哋而家就等上船。出到嚟之後呢，就喺4號，都仲喺4號呢個閘口嗰度集合嘅。咁你見前面有一堆人就係嚟緊佢哋上船集合嘅地點啦。附近周邊呢，其實就冇咩商場嗰啲行嘅，所以通常 buddies 嚟呢度呢，就係上船遊船河同埋睇放煙花。去到呢個4號 checkpoint 之後呢，會有啲工作人員同你做一個登記，咁就分2行排隊等上船。時間就嚟差唔多到6點鐘啦，咁我哋就嚟咗呢一度等職員嚟幫我哋做 check in。好啦，咁我哋就依家上船啦，跟住職員。咁我哋會上呢一隻船。Drizzle soft whisper, where do thoughts go? The saxophone sighs in a soulful lament, a moment of peace that feels heaven sent. Through bookstore windows,好啦，依家職員點火放煙花啦！哇，睇下隔離先，
哇！哇！哦！哦！哇！好靚啊！好震撼啊！畫面好震撼。哦！煙花放完之後呢，咁我哋就隻船再駛多一陣，就返去碼頭啦。月亮今晚好圓啊，可能係15嘅關係。啊！望住呢條橋，享受住個海風，欣賞住呢個月圓，好正啊！今晚咁成程船大約玩半粒鐘度啦。咁如果你夜晚6點半上船嘅話呢，就會額外每人加收多5000汪，咁就會有煙花表演睇。지금 해운대 장산행 열차 들어오고 있습니다. 咁今晚嘅宵夜呢，就去咗酒店附近呢間食魚糕、魚餅串，好出名嘅，馬上都好吸引。咁買完之後呢，職員會話俾你知叮幾耐嘅。咁我呢一紮呢，都係叮1分30秒嘅微波爐。早晨啊 ，Buddies！ 咁今朝早呢，我哋就去咗呢個金川洞文化村啦。咁由海雲台搭的士嚟呢度呢，大約港紙100蚊有找啦，100零蚊鬆啲。好，咁我哋同大家介紹一下先。咁我哋買咗富山 pass 啦，咁所以呢，我哋今朝第一個景點呢，就去影咗嗰個相簿先，因為係開朝頭早10點。咁我哋第一站呢，就嚟咗呢一間啦 ，Flipbook Studio。有買富山 pass 嘅 Buddies 呢，呢個係免費影嘅。咁鋪頭裏邊呢，就唔係好大嘅啫。咁去到好多 pops 啊，嗰啲有衣服有衫俾你着嘅。咁佢都會有啲 sample 啦，你哋可以拎嚟睇嘅。如果你哋冇 idea 點樣去影嘅話，咁呢度會教你點樣影嘅。咁每一本相簿大約影5至10秒。咁如果你哋想印多本嘅話呢，就要每個人俾多15,000汪，印2本以上先至1萬汪。
咁我哋影完呢個相簿之後呢，就行去下一個景點啦。沿途都有多唔同嘅 souvenir 店，呢度會有小王子嘅擺設，呢啲小擺設都好得意㗎。呢幅牆上面呢，就用咗不同國家嘅語言寫滿上咗 I love you 呢3個字嘅，考下 Buddies 嘅眼力先，睇下你揾唔揾到我愛你呢3個字寫咗喺邊。We're chasing dreams through pixel streams, dancing shadows under glowing beams. Let the rhythm take control, feel the beat, ignite your soul. Colors flash, they paint the air, hold the moment, nothing compares.哇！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完全唔凍。雖然釜山今日係9度至19度，環境好優美啊。上到嚟最高嘅金川洞文化村嗰度影落去，影晒成條村嘅景好靚，風景一流。轉眼間呢，我哋就嚟咗白淺灘文化村呢度睇啦。呢度風景好優美，前面就係一片大海。白淺灘呢度呢，沿途都有好多唔同嘅特色 cafe， 大家過嚟可以試下。咁嚟到呢度呢，記得去呢個 F 區有一間食拉麵嘅。點解要介紹呢度呢？因為買咗個拉麵呢，就可以上樓上嗰度望住個海食。咁入到嚟啦，每人最少要點一樣嘢食嘅。咁我就點咗個拉麵，因為職員呢就唔俾我拍片啦。咁拉麵呢，一碗就6000圜，買完之後呢，就可以上嚟呢度任坐。咁拉麵到嘅時候呢，佢就會叫你落去拎㗎啦。當碗麵到咗呢，職員就會叫你自己落去拎上嚟㗎啦。咁呢碗呢，就係辛辣麵，一路食住辛辣麵，一路望住個海景，係咪好正呢？咁食完拉麵之後呢，我哋就嚟咗呢一度浸呢個足浴店嘅。
咁呢一度咧，如果俾現金嘅話咧，就15,000，可以浸30分鐘，之餘會有一杯咖啡送俾你嘅。咁足浴鹽咧有包咗呢個薰衣草味啦、薄荷葉同埋喜馬拉雅鹽嘅。咁會包埋呢個肩頸按摩服務。依家我哋前往緊呢個美蒲站去搭呢個膠囊列車，因為我哋 book 咗當地時間下晝4點半鐘。建議不列車 book 嘅時候都係由呢個美蒲站出發會好啲，因為呢嗰個膠囊列車會喺右手邊方向，咁就可以望到海嘅機會會大啲。咁換咗飛之後，職員會俾3張 QR code 俾我哋嘅，因為每一張左邊嗰2張咧就係個 one person， 咁而呢一張最右嗰張咧就係上到去2樓嗰度俾個職員去做呢個登車用。咁上到嚟呢度都有好多 souvenir 可以買。咁上到嚟2樓咧，就去到呢個 check-in counter， 等職員幫你安排。咁入到嚟之後咧，就等上車啦。咁我哋啱啱上咗車啦，咁而家差唔多都係黃昏日落時間，所以可以睇住個鹹蛋黃，好正。鹹蛋黃超大，好正，吹住微微嘅涼風，好爽。即刻有衝動想唱陳奕迅嘅《夕陽無限好》。咁嚟到青浦站，嚟呢個景點就係類似東京嗰個鎌倉男兒當入樽嗰個場地，呢一個位置好似。呢度都有啲特色嘅咖啡。Fleeting
咁我哋依家就回程翻去幾浦站，以後都可以再欣賞多一次呢個風景。沿途都會有啲乘客呢選擇喺呢個中途站落車，行一行呢條橋影下相，然之後再步行返去終點站。今集呢就介紹到呢度先。睇過呢條片嘅 Buddies 呢，就記得麻煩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仲有喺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嘅時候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好啦，約定你下集再見，拜拜。